坐得埋台啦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都要集中精神。呢52隻牌就係你嘅將來。我唔會令你失望。歡迎各位來賓，今日嚟參加第5屆奧力斯慈善賭王大賽。我而家正式宣布，比賽現在開始。後生仔，夠唔夠得搏啊？All in！呀死啦！如果個中肯攞隻積咧，就4條；攞隻4仔嘅俘虜，阿富輸緊噶。佢底牌係紅心六，冇可能贏。我跟。哎呀死啦！佢真係跟啊！傻仔嚟噶！你 two pair 面開嚟見我。張羅副勝，老公，張來富佢入咗第2個 round， 佢贏咗之後，第一眼望嘅人就係喬正初。呢啲嘅事情。張屋朋友仔有冇細都喺呢度咁唔得。去完旅行啊？有冇諗住傾2句啊？我以為你頭先睇我唔到添。人多啫。恭喜你啊！你徒弟贏咗第1 round。多謝。阿富話你知嘅。係咧，你之前又話唔收徒弟嘅，點解突然間改變主意嘅？你都知道阿富好有天分嘅，如果有人栽培佢，佢一定好有前途。就係咁簡單？你以為仲有其他嘢咩？冇，問阿姐。比賽第2回合將於5分鐘後開始，請各位晉級者回台就座。The second round of the game will be started in about 5 minutes. 我返入去先。成面確。成手爛牌都跟到尾，我得返30萬啦，就30萬啦。我跟。喂，點㗎？人哋咁有信心擺到明係蛇㗎啦。將來副勝。阿富又贏啦！阿富知道佢偷雞嘅。好精彩。我老公想同你講2句。喂，喬先生收咗個好徒弟，都唔單聲俾個兄弟聽啊！係啊，佢啱啱入咗16強。咁又話比賽冇嘢啱我玩嘅，自己推薦完個徒弟，仲落重外圍添，難為我冇得睇又冇得玩，係咪借啲意飛起個兄弟先？頭嗰2場我都冇信心叫你買嘅，不過仲有4場玩啦，睇定啲先買都唔遲。咁有信心你徒弟入到決賽啊？好啊，咁咪即管放長雙眼睇啊！
睇嚟佢手風好順，又贏多場。Jack 哥，20萬。唔係，搞乜鬼啊？唔通真係睇唔到洗嗰副牌就乜都唔掂？佢第一隻牌已經唔去啦。你都嚟啊？呢啲大場面唔嚟嘅話，知少好多嘢嘅。係，你徒弟咁失準，唔係你教嘅策略啊！聽 K 歌，50萬，50萬咁少？好，我跟你50萬，但係多你50萬。究竟佢真係有煙啤，定係偷我雞？唔係，真係偷我雞。死啦！阿富唔係嚟到決賽先嚟淆底啊！睇嚟佢嘅智力係咁上下噶啦。佢係輸多鋪啦，而家 total 輸咗100萬。以咁嘅速度落去，唔使半個鐘，佢一定會輸清光。佢未死，同我做啲嘢。姚正初，你個衰人！係啊，陳生，唔好亂嚟。放開我！叫佢放開我殺人兇手！呢個我得噶啦，你要幫我睇住。係。你係咪想喺阿富面前俾警察拉？如果係嘅就隨便你。點解仲要翻嚟呢度？我條命好硬啊！我冇咁易死啊！我翻嚟就要帶阿富走。阿富而家比緊賽，有咩事比賽完之後先再講。你點解要教阿富玩踢牌？點解要叫佢比賽？你想掂你咩居心？你諗得太多啦！我都係為咗阿富好，你就當我負咗你。你而家講咩都冇用啊！我唔會俾阿富再跟住你。我而家就帶阿富走。而家，如果你再逼我嘅，我就即刻報警。好啊，報啊！你報親警，我就將你所做過嘅嘢爆晒出嚟，大家攬住一齊死！報啊！你係通緝犯嚟嘅，有冇人信你啊？冇人信我唔緊要，最緊要阿富知道你究竟係一個乜嘢嘅人。喺呢個時候，阿富唔會信你嘅。我只係想阿富玩完呢場比賽，呢個比賽對阿富嚟講非常之重要，我唔想俾任何人騷擾到佢。嗱，而家有2條路你揀。第一，你就係乖乖地同我入去睇住阿富比賽，比賽完之後，你係佢大佬，你點做都得。第二，你係同我即刻離開呢度。喬正初，你好卑鄙啊！
七 pair call，少少地50萬。 50萬真係幾少啊！幫我傾底跟嘅，跟你50萬。傻仔嚟嘅，梗係開另一隻底牌，有人落搭啊嘛。阿富唔會咁蠢，而家開隻7嚟嚇走佢，佢一定係冇得揀。阿富隻底牌一定都係7。阿富手牌太靚啦，對手副牌咁弱，跟唔到反而嘥咗。阿富落注已經落得好有技巧，可以引到對手到最後一隻先至冚牌。雖然嘥咗副靚牌，但係咁啱嘅，唔好心急，逐啲贏翻嚟，攞翻個比賽節奏。佢揸住副靚牌都贏唔到大錢，佢今日冇運行噶啦。哎呀！做咩老公？就係贏大錢，你都唉唉聲嘅？嘥料嘛，攞埋陳生啲錢嚟賭，計埋埋都唔夠2000幾個，贏埋都唔夠玩埋下半世。喂，唔係啊嘛，你又私底下吞咗啲錢啊？你唔驚啊？唔係吞，係借錢生財啊！我哋贏完之後啊，佢唔知咪即係咩事都冇啦。啊，你繼續講，繼續現場報道，快啲！最後一局請落拍。9 pair call， 100萬。跟阿富咁緊張嘅，動作又咁唔自然，唔係輸牌輸到信心都冇埋嘛？ 6 pair 咁開心，9 pair call， 300萬。我跟再 show hand。阿富佢做咩咧？嗬？都最後一鋪咯，一係贏一係輸，佢咁做好正常啊。雖然最後一鋪咁做好啱，但係以佢而家嘅走勢同埋狀態，咁做絕對係錯。阿富佢表現咁緊張，實俾對手睇得出佢係偷雞。收輕，你想偷我雞啊？冇咁易。收輕。煙狗偷，翻嚟見我。多謝晒。等等，3條6贏，比賽完畢，將來復勝。